Kevin 啊，嗱，你同我都係做生意㗎啦嚇，咁啊每日咧都係處理好多唔同嘅問題嘅，你點樣減壓先？啲客唔找數先啦，唔找數嘅時候咧，首先咧就打電話同個客講啦，喂，可唔可以找數啊？跟住之後咧好溫文嘅開頭，咁之後咧如果佢耐啦唔找啦，就要升級啦，個語氣咧就要兇狠啲同踏實啲，同埋咧要好 firm 嘅，跟住咧就要同佢講話，麻煩你找翻條數啊！如果你再唔找咧，咁我哋會出信俾你噶咯喎。跟住個客通常都會 OK 噶啦。咁或者咧有啲賴皮嘅，我哋唯有軟硬兼施啦，軟硬兼施咁做啦。咁樣咧，喂打去同佢講啊，麻煩你找翻條數啊！但係咧要轉頭咧好谷氣啊嚇，咁就要同個同事講呢幫我揾人收佢皮啦咁樣。咁樣咧增強咗自己同埋啲同事嘅自信心啊！收到呢條數嘅自信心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有陣時而家收唔到咧，屢收唔到咧，就會好挫敗啊嘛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一定要有信心收翻條數先得嘅。講真，而家嗰個經濟真係蕭條嘅。係。咁我咧，如果係呢一方面嚟講咧，我任何嘢我都覺得係以和為貴嘅，即係勸喻啊、氹啊嘅方式。如果我去諗住去追數又好啊，或者要同人哋傾談判啊嚇，咁有啲人都會俾我啲數期，咁可能我都緊噶嘛，啱唔啱啊？咁呢啲咁時候咧，你會係點樣減壓咧？如果我發現到佢係呢個情況咧，我就會好兇狠咁樣去追佢數啦，咁樣就減咗我壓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將你嘅聲線放大就叫減壓。我平時講電話咧就比較斯文同溫柔嘅，係。但係一轉咗聲調嘅時候咧，就同事咧坐出邊咧，全部都望入嚟㗎啦。咁啊，知道老細嘅決心啦。第一、第二咧就係對家都知道我哋嘅決心嘅。嗱，我會點樣咧？無論係同人哋即係追人數又好啦，或者我還人哋數又好啦嚇，咁要同人哋去傾嗰陣時咧，我通常咧我會事先咧做啲儀式感嘅嘢嘅。我近排好中意咧就玩頻率呢樣嘢，因為你譬如你隔離左右啊嚇嗰個嘅氛圍啊都係好緊要嘅。嗱，譬如好似我哋養開啲植物咁啦，如果你成日鬧佢，呢個真係有呢個實驗證明嘅，你成日鬧佢嘅話，個植物都生得唔靚嘅。就好似廚師唔開心嘅時候煮嘢俾我食，我都覺得唔開心。係啦 ，exactly， 所以嗰個頻率咧好緊要嘅。咁我咧就會即係應該咁講，我開工之前，首先要將你自己坐嗰個環境咧係要寧靜啲，個頻率提高啲。嗱，即係邊方面咧？可能咧你聽啲係高頻率嘅音樂，嗰啲咁樣咧，其實係有用嘅喎。好似咧刺激緊你個腦電波咁樣咧，係喐緊嘅喎，喺度 boot up 你，即係好似開電腦 boot 嘅喎。跟住之後就用呢個啦，有儀式咁嘅嘢。嗱，我咧你都知我玩開精油玩好耐，我用嗰啲咧好靚嘅精油咧，將佢調配咗咧係我嘅秘方，chilling 秘方。跟住之後咧就咁樣噴啦，係啦。跟住咧你咧係要匿埋眼啦，跟住咧諗下你今日要想做嘅嘢。噴咗之後咧，即係咪話都so far都 OK？ 可能嗱又應該咁講，可能好多人都知而家係個經濟真係比較大蕭條啊。咁大家都係用一個好諒解嘅形式咧，就去做咁樣樣咯。咁所以呢個就係我應該話減壓之前會先做，令到自己鬆弛嘅動作先。你講起呢支嘢咧，到我講下啦。跟住個人燥咧點啊？呢支嘢喺你度買噶嘛，自己噴兩下，我要降燥。有陣時同你傾偈咧，如果我發覺你燥咧，噴兩下，我等你降燥，咁啊大家咧再心平氣和去講嘢。都要介紹下我呢個精油咧。點解噴完之後嗰個人會有反應，即係會係成個人開朗？你唔覺得噴完之後成個人精神咗、開朗咗咁樣？我就覺得啊即係咧佢本身咧你係用咗唔同嘅提取物啦，即係嗰啲自然嘅環境嘅提取物啦。咁我噴咗落去，我聞到個味咧就舒服，其實令到個人咧個心情咧都輕鬆啲有啲減壓嘅跡象。其實最主要係個環境學啊，你嘅磁場要好。個磁場好咧，你睇啲嘢就會順啲咁樣樣。其實我以前咧，我個人都比較急進嘅。我而家個人咧學識去鬆弛。有啲人咧即係咧，你覺得佢講嘢咧，喂，點解講嚟講去都未講完啊？或者咧，你想 stop 佢咧，你就好想有啲嘢噴下佢嘅。咁咧，我覺得用你呢個精油就 OK 啦，因為你天然啊嘛，噴落去唔係 chemical 嘢，對佢冇傷害。所以點解我頭先係咁噴你咧？就係咁解啦。做咩？而家你覺得我對你有傷害咩？唔係，我唔想對你有傷害啫。你睇下噴咗你話，哇！你啲嘢好貴啊，嗰啲quality 啊，好好啊，即係噴落去咧，令你舒服啲啫。你頭先講開咧，問我點樣減壓咧？喂，呢個嘢咧，我想同你講，我用咗好耐嘅，有一個減壓招數，你都可以試下。我公司咧雪櫃長期咧備有可樂，點解咧？飲完
好多氣喺度，平時好谷氣啊嘛，嚇谷氣之後飲完咧，翻出嚟，仲要得好大聲，咪但係有冇用先？我覺得好有用。咁得啦，以後咧，如果見到阿 Kelvin 咧嚇，就問佢買支可樂啦嚇，咁啊即刻翻個氣啦嚇。